我經常都要外出工作、宣傳電影啊、唱歌啊、跳舞啊咁，真係可以話係食無定時啊！好在我嘅助手每一日都會為我準備定一日3餐我需要嘅食物。不過有時老實講啊，真係等到熱咖啡都變成凍咖啡啊！肚餓起上嚟都冇辦法㗎，揾食艱難，手頭上有啲咩就要食㗎啦，鬼叫你肚餓啊！喂，邊位啊？你知唔知呢啲越食越冇力㗎？我冇肚餓嘛，咁都要食㗎。咁食都可以食得有營養啲嘅，跟我嚟啦！攞出嚟，攞出嚟啊！走啦 Katrina， 其實係咪真係有跑手餐單呢回事嘅咧？我其實又真係有㗎喎。但係我見台面其實都好多選擇喎，不如你介紹下跑手一日3餐又應該食啲乜咧？臨近比賽嘅時候。好啊，咁啊，即席咧，最近咧，大家都可能要即係積極預備去跑啦。咁我首先咧就介紹大家一個咧輕量嘅早餐。咁咧跑當日咧，我知道大家好早起身嘅，咁啊唔好唔食嘢喎。咁啊呢一度咧就正啱大家噶啦。咁咧就係一個輕量嘅，會有啲早餐嘅穀物啦，咁有少少水果啦，同埋咧有杯低脂奶嘅。點解你咁強調輕量咧？係啊，因為咧食得太多嘅時候咧，第一咧你會覺得哇好 heavy 啊，即係可能有聽人講過啦，食得太飽好眼瞓喎。咁啊，其實都會有關係嘅。咁所以咧要輕量啲，咁就 OK 嘅啦。咁咧晏晝咧，我哋就食一個均衡嘅午餐啦。咁我哋咧就唔建議話，即係好多人嚟問營養師啊，究竟咧要高蛋白質啊，定係高碳水化合物啊？咁咧午餐咧，大家要記住係均衡嘅，要高麥嘅麵包啦，咁啊有少少蔬菜啦，火雞胸係嘛？係啊，冇錯啊，咁啊有啲火雞胸嘅，咁啊呢個就好均衡啦。咁但係一到咗夜晚咧，你睇到個比例嘅，其實係飽咗啲嘅喎，我覺得即係多咗嘢嘅喎。係啊，冇錯啊！咁你睇翻菜嘅份量都差唔多啦，咁啊大半碗咁啦。咁跟住咧飯，你有留意翻嘅話咧，一般人咧飯係多過蛋白質嘅。咁但係跑手咧，我都建議大家可以咧，即係佢哋嘅比例差唔多。咁呢個醜樣紅菜頭又有啲咩特點咧？咁咧呢個紅菜頭咧，其實好多營養師都知㗎啦。咁咧佢對運動員嚟講咧，最近咧就有研究顯示話，因為佢有天然嘅硝酸鹽，咁所以咧食佢嘅時候咧就可以降低運動嘅時候嗰個消耗嘅氧氣量，咁從而咧就增加嗰個體力同埋個持久力㗎喎。哇！咁呢個食物真係世間罕見㗎喎，因為都未聽過一個食物話食咗落去係可以跑得耐啲同埋跑得遠啲咁樣㗎喎。掂啊！以後咧呢一段時間咧應該咁講啦，我都要進行呢一個其實都唔係好難整嘅跑手嘅餐單啦。同大家分享一個冷知識，點解你食一個 hea 飯同我食一個 hea 飯效果會咁唔同呢？其實原因好簡單，係取決喺你嘅肌肉比例嗰度嘅。如果你本身肌肉比例好嘅話咧，你食一個飯落去，咁基本上嗰啲卡路里咧都已經俾你消耗晒，咁你咪唔會肥咯。但係如果你本身冇乜肌肉，都肥肥地嘅話，你再食一個 hea 飯，消耗唔晒嘅卡路里咧，咁慢慢就會變成脂肪，你又會再肥啲噶啦。